I'm so 廢 J， 好難喎先，我唔知啊。今日同大家挑戰下喺1分鐘內由 A 至 Z 講一個飽嘅 vocab， 咁睇下咧，我可以講幾多個啊？大家不妨一齊挑戰下啦。3、2、1，開始。Anaerobic B 啊 B for breathing 啦。C 係 catabolism，D 係 differentiation，E 係 energy，F 係fertilization，G 係 gamete，H 係喂，我唔知喎。human 啦。I 啊 I 係in vitro 體外受精嗰個。OK J 啊 J 喎咩啊 J 喎 J 好難喎先 J 有冇 skip 㗎？joint 關節 K for 咩？我唔知啊 K 我唔知啊，真係唔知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夠鐘。我讀到 J 啊 ，I'm so 廢 J，I'm so sorry 。嗱，1分鐘內咧，我就可以講到 J 㗎。唔知大家咧又講咗幾多個英文字母咧？不妨咧喺下面咧同我哋講翻低，同埋有啲咩新嘅挑戰同想我哋玩嘅話，歡迎都喺 comment 同我哋講聲喎。我係大高，下集再會。